今日咧，我哋介紹咧，着重介紹咧呢個船嘅桅杆同埋佢嘅組件啦。支桅咧就係靠呢啲鋼索咧去做支撐嘅。咁喺呢隻船嚟講咧，就一共有前邊，你雖然你睇唔到啊，但係其實佢係包住喺嗰個捲帆器嘅入邊嘅，係有一條威亞啦，後邊有一條啦。咁呢個就係分別我哋叫做 forestay 同埋 backstay 啦 ，stay S-C-A-Y。然後咧旁邊呢啲咧，我哋就又唔叫做 stay 喎，我哋叫做 shrouds S-H-R-O-U-D-S shrouds。佢嘅主要功能咧就係話咧去支撐住支桅 support 支桅嘅，因為支桅咧都好昂貴。如果你斷桅咧，你分分鐘一隻中型船嚟講咧，分分鐘你都唔見咗10萬8萬噶啦。如果你要換桅嘅話，我手上揸住呢一個設備咧，就係量度呢個鋼索咧嘅拉力個 tension 究竟係有幾多啦個拉力？因為如果你冇咗呢一個儀器咧，咁你就只係用人手去咧。就靠你嘅順憑你自己嘅感覺嘅啫喎，鬆一或緊，太緊咧又唔係一個好事嚟嘅喎。點解咧？因為你想象呢個桅咧好似一支箭咁樣樣，你越係拉得緊嘅時候咧，佢就想好似篤穿你個船底咁樣樣啦。如果頭同尾係拉到好緊咧，你咪將隻船好似想將隻船咧個甲板咧係扯起嚟即係極端嘅情況之下你可以咁樣睇咯。所以咧係一個適當嘅拉力就夠噶啦，唔係話搏晒老命咁樣拉到佢幾乎斷咁樣，咁唔得噶，係冇好處嘅。咁呢個使用嘅時候咧係咁樣裝上去嘅。咁然後咧你就係睇咧呢一度拉咗出嚟咧係幾多 mm 啦。當然有目的你做到咧每一對威亞咧拉力係一樣啦，係相同啦，或者非常接近啦。呢個係講佢嘅構造啦，因為佢有唔同嘅織法嘅嗰一啲鋼索咁即係話咧，佢係由19條幼啲嘅不鏽鋼絲咧捲成嘅 percent breaking， 就係咧等於呢條6mm本身出廠嗰時候佢自己話佢係能夠承受幾多力嘅，而呢個因為呢一個數字咧係佢一個百分率嚟嘅，即係話佢而家咧，如果你係30嘅話咧，佢嗰個呢條鋼索能夠承受嘅力嘅12.03%啦。平時咧，你通常咧，你主要係要知道嘅就係話支桅咧係咪垂直啦？第二咧，佢如果彎嘅話咧，通常係靠眼睇嘅咁你睇咧就係要走去個桅嘅下邊喎，由呢度望上去咁第二樣要知道咧就係話佢會唔會歪埋一邊啊？即係話究竟佢左右係咪對稱咧？即係話換句話講咧，你嗰個桅嘅頂會唔會偏咗左或者偏咗右咧？而咧調嘅時候咧，就亦都有一個一定嘅次序嘅，就唔係話亂嚟啲。通常咧應該係調咗前後先啦，然後咧先至嚟去做旁邊，因為其實佢哋大家都係圍繞住支桅噶嘛，支桅杆噶嘛，所以你喐一個咧就會影響另外嗰個嘅咁變咗係要跟翻嗰個步驟去做啦。通常咧，你好少見到咧，甚少見到桅杆咧係向前傾嘅。咁樣你見到佢向前傾嘅話，就肯定係唔妥噶啦。絕大部分嘅桅杆咧，都係只會係向後傾嘅啫。如果佢有傾斜嘅話，咁我哋今日咧對呢個桅杆嘅介紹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歡迎你訂閱、點讚同埋咧留言俾我哋，我會盡快回覆你。多謝。